你收聽緊嘅係 The Generation C。哇 Christ， 我哋係嚟自 CPTC 轄下嘅其中一個事工 Joyful City 兒童敬拜團隊。大家好，我係 Hannah， 我係葉叔叔，我係 Tiffany。Tiffany 你好啊，葉叔叔你好啊，你好啊。好啦，咁我哋介紹下我哋究竟呢個 podcast 係做啲乜嘢先。好，我而家搶答啦，大家要搶答。我哋呢個 podcast 名係乜嘢The Gen Z， The Gen Z。係啦，我哋嘅內容咧係希望做一個可以連結到小朋友、家長、兒童導師同埋牧者嘅 podcast。因為每一個年代嘅孩子咧，我哋都希望可以令到佢活喺基督入面。咁我哋講啲嘢俾佢聽。咁我哋今日要講啲乜嘢咧？就係我哋今日有個大主題叫做城市需要 JC 問號。咁呢個 JC 係 for 乜嘢咧？我就諗緊，喂，其實 JC 可以係 Jesus Christ。咁我哋呢個 JC 係乜嘢啊 ？for 咩嘢 Joyful Joyful City。係啦，原來 JC 可以係 Joyful City。冇錯啦。咁咧，而葉叔叔就係 Joyful City 嘅創辦人啦。即係開荒咯。冇錯啦。即係耕田咯。耕田就要問下你究竟係咪有耕田啊？喺2000年開始耕下。2000年咩？唔係再早啲啊？唔係 CPTC 就再早啲啦，就係1995年。所以 Joyful City 係5年之後先成立嘅。差唔多啦。其實咧，講個秘密俾你聽。OK， 我聽唔聽得㗎？秘密梗係講俾我哋3個人聽啦，係咪？1995年開始嘅時候，其實我都已經預咗 CPTC 係會有兒童事工嘅。不過咧，我一路尋求等候，直到一個適當嘅時間，英文叫做 in his time， 喺神嘅適當時間裏面咧，就會開始。有一年我去韓國。咁我就參加過兒童事工國際嘅大型嘅會議，咁大概有300人參加。咁我心諗300人參加嘅兒童事工工作坊，通常都係大人去教我哋班導師啦。好少係唔係大人噶嘛？我都未坐低咋，我淨係入場咋，所有招待、所有派筆派紙、派筆記。大座位邊度坐，全部都係咩啊？估，我哋所謂小朋友，即係你當12歲以下啦，或者係6、7歲到以上。咁同埋咧，佢哋都着咗一件袍嘅，即係好似大人着一個祭司袍、一個禮儀袍咁樣咯。咁仲有好多狀況咧，係俾我好感動，就係咩咧？佢喺中途咧，如果個講師一個 professor 啦、教授啦，去教一啲兒童嘅教育嘅時候咧，咁我哋要去多多為家長祈禱，為兒童祈禱。咁我哋依家邀請我哋嘅團隊嘅兒童團隊嘅每一位隊員咧，去到唔同嘅參加嘅人周圍。咁咧有個小朋友走，2個小朋友走埋我身邊喎，佢哋就按住我。係啦，膊頭啦、手啦，係啦，就同我祈禱。咁佢用韓文，係咯，佢哋用韓文喎。係啦，不過咧喺靈裏邊應該通嘅。我已經咁耐，我覺得喺香港我咁耐做咗咁耐兒童事工，同埋自己做咗咁耐小朋友，我都未試過。係啦，阿朱媽，好犀利啊！阿朱爸。係咯，你識講嘅咯，阿勇係小1級3米多，都係。我已經係小朋友。好啦，講到最後尾啦喎，最感動係咩咧？咁嗰個牧者咧喺台上面有一個呼籲啦。嚟自唔同國家城市嘅代表，請你嚟到台前。佢一講香港，我都未行出嚟。我坐喺 balcony， 我坐樓上，300幾人參加，個開有樓上樓下，我都未行落去咯。佢講香港，我已經喊晒口啦。因為我參加兒童工作坊，其實我有一個尋求，就係尋求香港可唔可以開展到兒童事工咯。好啦，嗌到香港嘅時候咧，咁我就落去啦。嗰陣時得我一個係代表香港嘅，因為其他團隊嘅隊員咧就係分別參加唔同嘅項目嘅訓練，我就特別選咗。係啦，其他有大人嘅成員啦，有其他樂器啦，有其他嘅學習啦等等。係啦，咁我去到台上面嘅時候咧，咁個牧者好好㗎，佢逐個城市就去到我嗰度咧，佢就會問㗎啦，你係邊個城市啊？我話香港。佢啲祈禱咧就頭先我哋一路分享嘅嘢啦，就係我祝福你香港所有嘅小孩子，祝福香港有一個兒童嘅事工，我乜都冇講。
都講晒咯。講晒你想咁之後翻嚟再尋求，去到接近2000年咧，我再睇聖經，睇到耶利米書嘅時候咧，其實咁33章睇，哇！有一個可畏可樂之城咯，呢個城市會變成有眾山喎。再睇埋 Joyful City 呢個 Living Bible 英文聖經。我天父話時候到啦，係咪啊？我咪可以開始個兒童事工啊！個名就叫做可喜可樂之城，英文叫 Joyful City。頭先葉叔叔提到嘅咧係耶利米書33章第9節，這城要在地上萬國人面前使我得頌讚得榮耀，名為可喜可樂之城。萬國人因聽見我向這城所賜的福樂，所施的恩惠平安，就懼怕戰驚。好，就係因為呢一個有一個異象，跟住呢個中文嘅翻譯版本係和合本。咁我哋翻到我哋嘅主題啦。咁點解城市我哋香港呢個城市需要 JC 咧？點解咧？香港好多高樓大廈係咪？係。香港好多屋邨式嘅高樓大廈，佢啲人口好密嘅係咪？嗱，有一個牧者同我講，當你有一天見到每一個窗戶打開而聽到敬拜讚美嘅時候，起雞皮。呢個真係一個夢想。嗱，你再重複一次好冇？好。你當你見到香港咁多高樓大廈、咁多窗戶、咁多窗口，20樓、30樓、50樓，唔係一區喎，18區喎，同一時間喎，所有嘅窗戶打開晒喎，一齊去唱敬拜讚美歌喎，而係裏邊有兒童嘅喎，知點解？每個家庭裏邊有兒童，呢個係一個 picture，呢個係一個想像，呢個係一個等候。呢個係一個異象，呢個係一個使命。咁呢一個傳道人同我分享，咁咪等咯。所以我係好想呢個城市能夠有更多嘅兒童咧，係識得讚美啦，識得敬拜啦，開口去敬拜我哋嘅創造主咯。我咧就唔係真係等住18區嘅所有嘅窗口打開嚟就係，意思即係咩咧？我哋可以逐區嚟同教會合作，嚟到去推動兒童嘅事工，讓個區裏邊嘅兒童咧，唔係淨係返教會先可以接觸到我哋嘅 Joyful City， 係啦，係我哋入到社區裏邊，我哋去接觸佢哋，唔係等佢哋嚟我哋教會咁嘅。即係我哋主動去為佢哋要興起兒童服侍都係主動嘅啫，係咪？係啦，咁有啲人係唔會嚟返教會，我都唔知咩教會，我都未信耶穌，咁我點解會帶小朋友嚟咧？係咪？係。咁亦都係一個途徑啦。我哋 Joyful City 係用音樂嘅敬拜啦，去等大家參加咗之後，跟住可以認識耶穌，培養佢嘅品格。咁你覺得音樂敬拜對兒童成長係有啲咩關係咧？如果音樂唔講敬拜，淨係講音樂，小朋友一聽到音樂特別有節奏嘅，佢就會自然有身體上面嘅反應啦、回應啦。如果安靜嘅音樂對小朋友就係咩咧？可能我啲好煩躁嗰啲啦，或者嗰啲好中意講嘢啲。但係如果你好安靜嘅時候，個個都唔講嘅時候咧，音樂就會造成到一種好似治癒、治療性嘅咧，佢自然就會英文叫做 calm down，慢慢就會啲靜落嚟。咁如果將佢放成一個敬拜讚美嘅過程當中，透過敬拜讚美、安靜音樂等等，小朋友喺長期嘅慢慢嘅接觸裏邊培育嘅時候咧，佢個靈性、個性格、嗰個個心境、個態度、個步伐都係會有幫助嘅。當然有導師喺其他聖經上面教導啦，自己開口要學習禱告啦，同埋喺性格上面、態度上面要改啦，喺品格上面要去提升啦。咁呢啲都完全係有直接嘅關聯嘅。而且我哋平時即係星期六嘅集隊入面都有啲一齊靈修嘅時間啦、畫畫啊，或者繪本嘅學習，咁都係可以促進到佢哋培養呢個 regular 定期性嘅學習，對兒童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佢喺一個規定性嘅學習裏邊咧，佢會跟住按部就班，一步一步按照年齡同埋級數。我有問題。已經搞咗兒童事工咁多年啦，但係有冇試過有啲好棘手嘅細路仔，真係教極都好難教，即係尤其是啱講嘅性格。OK， 我唔覺得做小朋友工作咧需要樣樣都要一致嘅。容許我講個字眼啦。當我哋一齊敬拜嘅時候咧，我哋叫同心一齊敬拜。但係做動作咧就可以越低班咧，你就可以統一佢哋有一個嘅動作。
係啦。咁如果嗰啲中意行嚟行去嘅，或者佢有需要咧，或者佢坐唔定，我都坐唔定噶。不過今日錄影，我就唔可以起身啫嘛，係啦。咁有啲小朋友就咩中意突然間咧加把口講嘢嘅喎，好難聽，唔好聽。你彈得冇上次嗰個葉叔叔彈得咁勁，即係佢好純真嘅就會講。你由得佢，由得佢。當你越唔理佢嘅時候咧，其他人都做緊嗰啲嘢嘅時候咧，佢慢慢又會翻嚟大隊啦。attention seeker。係啦，再唔係嘅話咧，你道門咧少少打開咯，因為佢會行出去噶嘛。但係出邊亦都有唔同嘅導師係做呢一個嘅安全措施噶嘛，唔俾啲同學仔行出去。信任其他導師。係啦，你俾佢行出去，佢又會翻嚟喎。點解？我覺得提到依個咧，我就諗起，我覺得我哋平時嘅集隊係有一種去俾一個空間佢哋去做自己，或者係喺一個安全有神同在嘅時間。我哋好似神會係愛每一個人，俾佢諗下嘢咯，俾佢畫畫咯。而且頭先提到音樂敬拜咧，我就諗起一個畫面係我哋前嗰排星期六嘅集隊咧，咁我哋一齊彈琴唱歌啦。咁細嘅小朋友 kids 咧就可以跳舞，大嘅咧就可以即係唱歌又得，或者佢哋有能力有恩賜去玩樂器嘅，佢哋就可以做。咁同樣都係音樂入面敬拜，去親近神。我覺得呢個係我好感動、好中意嘅地方。如果聽緊嘅好多牧者啦，有兒童導師、主學老師，我諗都可以參考下嘅。你覺得未來 JC 你對未來嘅 JC 有啲咩期待，或者有咩畫面？如果一個團隊係要去發展嘅時候，我覺得有啲推動啦，係要讓城市嘅人咧裏邊係接觸到我哋嘅元素嘅。譬如舉一個例好冇？好，你可以作一啲嘅歌，而嗰啲歌唔係一定喺敬拜裏邊或者教堂唱嘅，而嗰啲歌係一啲好勵志嘅兒童歌曲，喺市面上面咧，我哋叫做兒童商業音樂啦，好冇嘅產品嚟講咧，其實都好缺乏，係不斷有新嘅創作嘅歌嘅，甚至到咧喺音樂界裏邊咧，你都唔係好覺有啲係特別係唱兒童歌嘅歌星歌手嘅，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問題，係一個商業音樂嘅市場問題，因為賺唔賺到錢係定咗你做唔做一樣嘢嘅。但係如果喺我哋基督教界裏邊，我又有一個嘅大膽嘅諗法就係咩咧？如果我哋有啲歌係講禮貌啦，講準時啦，講孝順父母啦，或者要記得做功課啦，或者等等呢啲題目嘅時候咧，或者注意健康啦、營養啦，係啦，呢啲歌曲係一個勵志健康歌曲啦，我哋都可以創造啲歌，咁亦都可以接觸到呢啲嘅城市當中每一個小孩子嘅。好，你之前有講過話咧，JC 去教養兒童嘅嗰個方向咧，其實係同一開頭係有少少轉變。係點樣唔同法咧？因為如果你開頭嘅時候咧，我哋未做嘅時候咧，我哋有個 base 有個基礎，咁我哋咪向教會度宣傳咯。咁咪變咗好多，我哋內部叫咩咧？信二代，即係相信耶穌嘅基督徒嘅父母嘅仔女叫信二代。你係咪啊 ？Yes，Oh my。嗱，係同唔係錯同對啊嘛。冇錯。但係事實上喺冇基礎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向教會嘅信徒嘅父母嘅仔女嚟到去招收。咁當呢個事工開展咗之後咧，我哋又想廣泛啲，多啲招聚唔同嘅人。咁你都要向一啲唔同嘅家庭傳福音噶嘛。係咪？讓佢知道有一個可喜可樂之城啊嘛。咁嘅話，當你轉變咗唔同嘅人參加嘅時候，咁你個內容上面就要有啲調教。如果唔係啲同學仔入到嚟，啲家長入到嚟嘅時候咧，可能佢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嘅。咁你同佢淨係講聖經故事啦，淨係講敬拜啦，淨係講祈禱啦，淨係講出隊事喎，佢都未 get 到你係講乜嘢嘅。一個普通興趣班。係啦，咁你可以學下音樂啦，學下啲樂理啦，學下啲琴啦，學下啲木琴啦。咁亦比較多元素、多元化啲嘅嘢。所以就係後嚟係多啲 focus 係家庭呢方面。係啊，咁可以接觸多啲家庭。即係塑造佢哋一啲好嘅品格，更加重要。係啊。其實我哋咧都每一集咧都有一個小小嘅遊戲可以玩嘅。係一個少少挑戰嚟嘅，但係其實玩法咧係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幕後嘅同工咧一陣會播一段倒轉咗嘅兒童詩歌嘅旋律，
咁我哋要一齊咧用我哋嘅耳仔咧記住佢啦，即係好似外星話咁，因為佢倒轉咗啊嘛。咁然後我哋就可以係啦，記住佢之後，我哋就對住我哋部手機，然後咧就唱翻出嚟。咁部電話咧就可以幫我哋 reverse 翻，唔使唱得咁準㗎嘛。冇錯啦，我哋可以 reverse 翻。有冇睇過天能啊？天能啊，都知咩事嘅。播翻出嚟嘅時候，我哋就可以估下，咦，究竟呢首歌係乜嘢咧？會有啲緊張嘅喎。係嘛？唔緊要，我哋陪，我哋一齊聽嘅。少少。好，依家聽得未？我哋聽咗先，我哋聽住咯喎。有小不小心小小，有小不小心小小。好長啊，真好係。似喎，等多次係輪到我唱咪。我試下，跟住唱啊。好。到我啊。係啊，嗱，你準備好未？哇！實實切切切實，哇！實實切切切實。6萬啫嘛。前面聽好啦，我哋準備播啦。中咗幾多你唔知㗎？有冇計㗎？我唔知啊。我試一試，好啊，你試一試。有什麼小小的 endless， 有什麼小小。咁 reverse。嚇？神真真真真。City of Joy，神大愛，City of Joy，真係我哋嘅團歌。OK，我哋嘅團歌 City of Joy， 神大愛 City of Joy。哇！我成腦都係哇，深深覺得需要 endless。咁我哋咧依個 game 已經玩完啦。咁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係感謝葉叔叔嘅來臨先。首先，多謝你，我哋今日我哋嘅 fans。由佢喺韓國嘅領袖啦，同埋一個異象嘅成個過程咧，都係好似係咪第一次同大家即係錄低咁樣講？咁直接分享。我哋最後好快嘅一個預告咧，就係因為我哋兒童事工分享會咧，當中咧有好多我哋呢個 JC 嘅導師陣容啊。咁我哋咧好榮幸之後可以邀請到佢哋嚟分享更多有關於係啦兒童牧養嘅一啲嘅小 tips 啦，或者一啲分享嘅經驗係啦，請大家繼續期待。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啦。係咪要 like 啊？要 subscribe 啊？冇錯，希望大家可以 like、subscribe、follow 支持我哋 The Gen Z。